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今日收睇收聽。話說前幾日呢，香港有個時裝活動，咁呢，任達華同佢老婆阿琪琪呢兩個公婆就拍拖去撐場嘅。大家都知道啦，華哥都幾有型㗎啦，咁就70幾歲人，個樣依然就好食，就好似食咗防腐劑咁。當日阿琪琪就着咗套黑色嘅西裝，又白又靚。先行上去台度行 catwalk，然後就輪到阿華哥登場啦。點知好戲在後頭，阿華哥着住一對皮鞋就踩上台嗰陣呢，可能就係個地氈就冇黐實定點，突然間呢，撲一聲，成個人就向前咁撲低咗。你哋諗下啦，70歲喎，平時老人家撲親，大家都會即刻個心跳停咗半拍。驚佢骨折啊定點？點知阿華哥嗰下反應呢，就簡直好似武打級數咁，武打片嘅級數咁。佢就落地嗰下呢，就完全冇硬碰硬，即時就順勢做咗個滾地葫蘆，成個身呢就翻滾咗1圈半，個卸力呢就姿勢就做到勁專業，連帶佢嗰副墨鏡呢，就飛咗去3米遠，個畫面啊真係好似電影咁。最犀利係咩呢？就係佢跌低嗰度爬翻起身，全程就只係需要用咗8秒，8秒喎！起身嗰下佢仲好淡定咁同大家講冇事冇事，哇好犀利！之後呢，仲要對住個鏡頭擺咗個 V 字手勢，成個台上面啲人都嚇到呆咗。佢又好似話緊大家知呢啲濕碎啦，基本功嚟㗎咋。後來呢，佢就好幽默咁講，話自己嗰塊藍色地氈呢特別有情懷。你睇下呢，影帝嗰種 EQ 啊，嗰種臨場反應，真係寫個劇本都冇咁精彩。事後佢喺工作室就報平安，話只係輕微咁擦傷啫。後呢，就去杭州嗰度活動照去嘅，真係硬淨過好多後生仔。不過呢，成件事最搞笑個位呢，就係跌倒，而係後面啲網友嘅留言啦。網上嘅留言啊真係好精彩，一派就係瘋狂咁大讚阿華哥啦，另外呢啲就係刻入骨之類嘅武打演員肌肉記憶，話佢老當益壯，話佢年輕時候肯定係武俠高手轉世。大家都話一般70歲老人家一跌呢，分分鐘都要入醫院嘅。華哥呢個翻滾救咗佢一命，簡直係神級操作。但係呢，世界就總有另一派嘅聲音嘅。啲網民呢個焦點就真係好獨特。佢哋就突然間去鬧阿老婆琪琪喎。話當刻阿琪琪喺隔離，點解唔即刻伸手去扶住個老公呢？佢話全程睇住個老公撲，竟然係冇反應。喂，講真啊，大佬，你睇翻條片，嗰一刻發生得幾快啊？8秒啫喎，琪琪嗰下反應唔到係好正常啫。而且琪琪都就快60歲啦，你叫佢見到老公跌，即刻出手一個閃電救人嘅動作，呢啲係超人先做到噶嘛。好在嗰度都有好多理性嘅網民幫口，話人哋都差唔多60啦，反應梗係慢啦，唔好咁苛刻啦。講翻轉頭，點解華哥可以咁滑呢？其實你哋諗翻佢背景，佢18歲就入無線訓練班，同期就有周潤發啊、吳孟達呢啲強人。佢演過幾多嘅武打片啊、槍戰片啊、PTU 啊、黑社會啊、破冰行動，邊一套唔係刀光劍影啊？呢啲新手真係練翻嚟嘅。好多人話華哥真係好多災多難，之前睇活動就俾人哋刺傷，嗰單嘢大家都歷歷在目。今次又嚟地氈之吻，佢依然可以幽默咁化解，真係要寫個服字俾佢啦。話時話啦，大家有冇諗過點解而家咁鍾意就睇呢啲突發嘢呢？其實大家見到華哥起嗰身嗰一刻，其實係覺得一種心理安慰。原來人到70都可以 keep 到咁好。華哥俾我哋睇到嘅唔淨止係演技，而係一種人生態度。做人邊個未跌過啊？最緊要係跌咗之後呢，點樣滾一滾，順勢起身，再同人笑住講冇事冇事。
我哋覺得阿琪琪當日嗰下呆咗呢，可能唔係佢冇反應，而係佢老公嗰套武術翻滾震撼到唔識反應咯。咁啊，聽到跌倒呢兩個字啦，你個心入邊第一個反應係乜嘢呢？係咪諗起老人家骨質疏鬆啊？係咪諗起送急症室啊？係咪諗起可能要瞓幾個月啊？咁呢，阿華哥呢一跌呢，就跌出水平啦，跌出咗風格，跌出咗一種令人目瞪口呆嘅絲滑感。根據現場嘅片段同時報導顯示呢，阿華哥當時係着住牛仔褲啦、黑色皮鞋，戴住副好型嘅墨鏡，行上台就點知好似俾塊未固定嘅藍色地氈咁擊到。咁啊，正常人如果係咁呢，肯定就向前撲嘅，然後啪一聲就趴咗喺度，搞唔掂呢，就眼鏡都飛咗出去，人仲要滾兩滾咁先至爬得起身。場面一定好狼狽、好尷尬嘅。咁但係華哥係邊個啊？佢係演過無數嘅動作片、黑幫片、警匪片嘅影帝喎。佢嘅身體記憶呢，早就刻咗喺個骨子裏邊。就係佢失去平衡嗰一剎那，佢就冇選擇硬撐，亦都冇選擇直接咁趴低。佢就做咗個咩動作呢？就係順勢向前，利用慣性喺地上咁嘅翻滾咗一圈半。咁就你諗下個畫面啦，一個70歲嘅老人家喺眾目睽睽之下呢，咁閃光燈之中呢，完成咗一個類似體操或者係武術當中嘅瘦身動作。整個過程呢，就由跌倒翻滾到半蹲起身，全程僅係用咗8秒鐘。咁如果你試下計8秒鐘，其實好短㗎咋，短到你連嗌都未嗌得出，佢已經係企翻定啦，企翻起身啦。咁仲要俾出咗個 V 字嘅手勢，然後你就好淡定咁講冇事冇事，好犀利。咁嗰一刻全場掌聲雷動，網民呢就瘋傳咗呢一條片啦。咁標題就五花八門，有啲就話老當益壯啊，有啲就話武俠高手轉世啊，更有啲就誇張啲話即刻要刻盡咗 DNA 嘅肌肉記憶啊！咁其實呢，華哥呢一串動作就不僅僅係反應快，更係一種專業素養嘅體現。佢知道點樣去緩衝個衝擊力，保護自己嘅關節同頭部，避免更嚴重嘅受傷。咁呢啲係一般人都能夠做到嘅，呢啲唔係一般人都能夠做到嘅。咁係需要多年嘅訓練同埋身體極高嘅控制力嘅。咁事後華哥仲好幽默咁去話呢，就藍色地氈有情懷，又笑稱呢就嚇到老婆啦。咁你睇下呢一種係真係高手嘅境界。遇到尷尬事，不但就不惱羞成怒，反而好用幽默去化解，既安撫咗觀眾嘅情緒，又展現咗自己嘅風度。工作室呢隨後就發聲明話華哥只係輕微咁擦傷，原定3天後嘅杭州活動如期舉行。咁呢個消息就更多人讚華哥敬業，身體底子好啦。咁但係故事就如果係到咁樣為止呢，咁只係一則普通嘅娛樂新聞呢，一個正能量嘅勵志故事。然而呢，互聯網嘅世界呢，從來都唔缺乏爭議嘅。尤其係呢件事涉及到呢另外一個人華哥同太太。華哥嘅太太就係阿琪琪啦，就係華哥跌倒嗰陣時呢，翻滾啦、起身啦、扮型嘅時候，咁鏡頭都捕捉到企喺身邊嘅琪琪。咁琪琪今年都58歲啦，當日身穿一套呢就黑色西裝，白皮膚，狀態非常之好啊，睇起嚟年輕又時尚。當華哥跌倒嘅時候呢，琪琪就企喺不遠處啦。根據網友嘅觀察，琪琪似乎就並冇話第一時間伸手去扶下華哥啦，而係睇住佢做完一系列嘅動作後呢，就先至有反應。一部分網友就開始質疑啦，老婆居然就冇扶佢一下，就全程咁睇住自己嘅老公喺前面咁跌低撲低咗，咁就冇任何事啦。夫妻情深都係假嘅，咁為乜嘢會咁冷漠㗎？咁呢一啲評論迅速咁湧現，甚至有人開始攻擊琪琪啦，
認為佢係唔夠關心丈夫，甚至係喺丈夫危險嘅時候咧，顯得係無動於衷嘅。咁啊，然而咧，另一派網友就即刻出嚟，咁啊，甚至係反駁呢一啲批評嘅。咁佢哋話：你哋有冇諗過琪琪都60歲㗎咯喎？佢嘅反應速度本來就唔及得上年輕人嘅。咁華哥係個動作演員出身，佢知道點樣保護自己嘅。琪琪如果係貿然去扶咧，可能會干擾佢個動作，甚至導致兩人一齊撲低嘅。而且整個過程只係得8秒，根本就嚟唔切嘅。咁啊，再講阿華哥起身就打咗個 V 字手勢，咁啊講就佢冇事啦，咁啊説明就冇事啦。咁琪琪可能都被嚇到傻咗，正在係確認緊情況嘅。呢場關於扶唔扶嘅討論呢，其實反映咗我哋社會對老人家、對於夫婦嘅關係，以及對於公眾人物行為嘅一種複雜心態。咁啊，70歲啦，對於大多數人嚟講係一個身體機能明顯下降嘅階段，骨骼變脆啦，肌肉流失，平衡感變差。咁跌倒對於老年人嚟講呢，往往係意味住災難嘅。咁呢，統計數據就顯示跌倒係我國嘅65歲以上嘅老人家傷害死亡嘅首位原因。咁啊，所以當我哋睇到70歲人跌低咧呢個標題時候呢，本能反應都係擔憂同恐懼嘅。咁但華哥就顛覆咗呢一個刻板嘅印象，佢用實際嘅行動話俾我哋聽，年齡只係一個數字，身體嘅狀態取決於你平時點樣對待佢嘅。咁華哥呢，就從年輕就開始從事模特兒工作，後來就進入咗演藝圈，拍攝咗大量嘅動作片。為咗拍攝呢，經常要進行高強度嘅體能訓練，學習各種嘅格鬥技巧、槍戰動作。呢一啲經歷呢，就令到佢身體保持極高嘅靈活性同協調性嘅。咁呢一次跌倒嘅翻滾動作呢，喺專業嘅領域嗰度就叫做瘦身。通常係見於柔道啊、合氣道嘅武術中嘅。咁其原理呢，就係通過滾動嚟散落地嘅衝擊力，保護頭部啊、脊椎啊等重要部位嘅。咁華哥喺電光火石就做到呢個動作呢，説明佢已經係成為咗佢嘅本能反應，就唔係僥倖。呢個係長期訓練嘅結果。咁呢一個就俾我哋反思啦。我哋普通人應該點樣面對衰老啦？係咪到咗某個年紀呢，就應該放棄運動，靜靜地咁等身體機能衰退呢？顯然就唔係啦。咁華哥個例子話俾我哋聽呢，保持活躍、鍛鍊、堅持鍛鍊、學習新嘅技能呢，可以有效咁延緩衰老帶嚟嘅負面影響嘅。即使唔好似華哥咁樣翻滾，至少我哋都通常鍛鍊增加嘅腿部力量，改善平衡感，減少跌倒嘅風險啦。其次，我哋就要傾下阿琪琪嗰個唔扶個爭議啦。咁呢一個可能係整件事最具爭議嘅部分。喺傳統嘅觀念裏邊呢，夫妻應該互相相濡以沫，互相扶持。咁當一方遇到困難或者危險嘅時候呢，另一方就應該即時出手援手，伸出援手嘅。呢一種係道德嘅期待，亦都係情感嘅本能。所以當網友見到琪琪冇立即去扶阿華哥嘅時候呢，就感到失望，甚至係憤怒，甚至都係可以理解嘅。但係我哋需要考慮到個情景就係，第一，時間係極短嘅。整個過程只係得8秒。呢個8秒裏邊，華哥已經完成咗摔倒啊、翻滾啊、起身3個動作。對於旁觀者嚟講呢，大腦處理視覺信息、判斷情況呢、發出指令、執行動作呢，係需要時間嘅。特別係對於58歲嘅琪琪嚟講，佢嘅反應速度可能就不如年輕人咁快啦。當佢意識到丈夫跌倒嘅時候，華哥可能已經好快就已經企翻起身啦。咁樣嘅時候去扶呢，就不僅多餘，仲係會造成干擾嘅。咁第二呢，就係華哥嘅專業性啦。華哥係一個資深嘅動作演員，佢深知如何保護自己。喺動作片中呢，演員嘅跌倒啊、翻滾係家常便飯。佢哋有一套完整嘅安全機制。琪琪作為阿華哥嘅老婆呢，相處就幾十年，佢好可能就已經了解咗阿丈夫嘅能力。咁佢知道
華哥係能夠處理呢一種情況嘅，所以佢就冇驚慌失措咁去衝佢上去，而係選擇咗觀察同等待。呢一種信任都係一種默契。咁第三啦，就場合嘅特殊性啦，呢一種公開嘅時裝活動咧，台下有無數嘅媒體同觀眾，如果琪琪咁上去咁扶咗華哥，可能會引起更大嘅混亂，甚至係影響活動嘅正常進行。咁華哥起身後就幽默自嘲啦，迅速咁恢復常態，正係為咗穩定場面。琪琪嘅配合亦都係丈夫工作嘅支持。咁當然啦，我哋就唔能夠排除琪琪當時的確係被嚇親嘅，一時之間不知所措，所以呢啲係人之常情。面對突然間嘅情況呢，每個人嘅反應都係唔同嘅，有啲人就會尖叫，有啲人就會呆咗，有啲人就會衝上去。就冇乜邊一種反應係絕對正確同埋錯誤嘅。我哋應該係用唔應該係用聖人嘅標準去要求每一個普通人，即使係明星嘅老婆。咁批評咗阿琪琪嘅人呢，或者係出於對華哥嘅關心嘅，或者係出於對理想夫婦關係嘅嚮往，但佢哋嘅批評就忽略咗一個現實因素啦，顯得有啲苛刻不近人情。婚姻生活係複雜嘅，外人係好難透過短短幾秒鐘嘅視頻咁去批評一對夫婦嘅感情深淺。華哥同琪琪就結婚多年，一直恩愛有加嘅，呢個係有目共睹。一次意外中嘅反應就唔能夠否定佢哋多年嘅感情。咁再者啦，我哋就傾下網絡輿論嘅雙標同狂歡啦。呢件事之所以能夠上到熱搜呢，就唔單單係因為阿華哥跌倒嘅。更係因為佢哋包含咗好多個容易引起討論嘅元素啦，名人啦、意外、年齡、夫婦關係、網絡暴力。咁當阿華哥跌倒嘅時候呢，網友就紛紛稱讚佢老當益壯、身手矯健，呢啲正面嘅情緒宣泄，人哋都鍾意係睇到強者，即使係年老啊，依然強大嘅故仔。咁呢，就係俾人哋一種安全感，一種未來嘅希望。但當鏡頭轉向咗琪琪嘅時候呢，輿論風向就瞬間轉變，咁人哋呢就開始會尋求受害者或者加害者。喺呢種敘事中呢，阿華哥呢就係受害者，雖然佢冇事，但係琪琪就被塑造成冷漠嘅旁觀者。呢種二元對立嘅思維模式呢，係網絡輿論常見嘅陷阱。人哋都係喜歡簡單化咁標籤，喜歡咁站隊，喜歡通過批評第啲人呢嚟獲得道德嘅優越感嘅。有趣嘅係呢，當有人為琪琪辯護嘅時候，亦都有另外一班人嚟攻擊洗地護短嘅。呢種無休止嘅爭論呢，往往係偏離咗事件嘅本身嘅，變成咗一種情緒嘅發泄。咁我哋要警惕呢一種網絡暴力嘅傾向啦。喺沒有全面了解事件嘅情況下，就好輕易咁對第啲人進行道德審判，咁都係唔負責任嘅。此外呢，咁我哋就仲要注意到啦，媒體喺報導呢件事嘅時候，往往就刻意放大某啲細節，咁以便去吸引眼球嘅。例如強調琪琪冇扶啊，忽略咗華哥迅速起身嘅事實。呢種選擇性嘅報導呢，容易誤導公眾，引發咗不必要嘅爭議嘅。作為讀者呢，我哋就應該保持理性，多角度咁睇問題，就唔好輕信單一嘅信息來源啦。咁華哥跌倒啦，咁雖然就有驚無險，但係我哋都俾我哋敲響咗警鐘嘅，就無論身體幾好咧，年齡增長會帶來風險係客觀存在嘅。咁我哋就會欣賞華哥嘅絲滑起身嘅同時呢，我哋就要關注老年人嘅安全問題啦。家庭成員之間呢，應該要更加注意彼此嘅身體健康，定期體檢，適當咁鍛鍊，改善家居環境，減少跌倒嘅隱患啦。同時呢件事都俾我哋睇到咧幽默嘅力量啦。華哥用咗一句冇事冇事，好犀利，化解咗尷尬，贏得咗尊重。喺生活中呢，我哋就避免為咗遇到各種意外同挫折啦，與其抱怨啊、憤怒啊，不如學懂去用幽默去面對。幽默就唔係一種唔單止一種智慧，更係一種療愈。咁佢就能夠俾我哋喺困境中揾到樂趣，保持樂觀嘅心態。咁至於琪琪嘅唔扶呢，就真係
提醒我哋喺人際關係中理解同包容係幾重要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處境同埋局限嘅，我哋就唔應該用自己嘅標準去衡量第二啲人嘅。咁夫婦之間需要默契啊同信任，咁唔係形式上嘅照顧，真正嘅愛呢，往往係體現喺日常嘅點滴之中，就唔係危急嘅時候嘅表現。總的嚟講呢，任達華跌倒事件係一個充滿戲劇性嘅娛樂新聞，亦都係一個折射社會心態嘅鏡子。咁佢就俾我哋睇到年老人嘅活力啦，睇到網絡輿論嘅複雜，亦都睇到夫妻關嘅微妙。咁華哥今年70歲啦，依然係活躍喺熒幕之前嘅，依舊係保持住良好嘅身體狀態同精神面貌。呢本身係一種傳奇，佢都係呢一次表演雖然就唔係故意嘅，但係卻無意之中顯示到佢作為一個優秀嘅演員嘅專業嘅素養同埋個人嘅魅力。咁琪琪作為佢嘅妻子啦，多年默默咁支持佢嘅事業，照顧家庭。呢一次事件中呢，佢或者係冇做出最完美嘅反應，但呢個就唔影響一個賢妻良母嘅形象嘅。我哋應該會俾更加多嘅理解同尊重，而係唔係無端嘅指責。喺呢一個信息爆炸嘅時代呢，我哋每一日都會收到大量嘅新聞同信息。點樣喺從中篩選出有價值嘅內容呢？如果保持理性嘅思考，如何就不被情緒所左右，係我哋每個人需要學習嘅課題嚟嘅。希望喺今日嘅分享呢，我哋可以喺呢件事嗰度更深入咁了解，亦都係從中獲得到一種啟發嘅。今日就傾到係咁多啦，下次再見，拜拜。